啊，空手道喺呢個2020年呢，就喺呢個日本東京舉行呢，就新加入咗呢個項目。咁樣空手道呢，佢個發源地就喺呢個沖繩島，即係舊時嘅琉球。咁我阿妹們呢，早輪呢就去沖繩呢，就實地體驗下嗰個氣氛。好啦，咁樣喺沖繩呢，講英文自由行呢，用英文呢就係好多時都係用唔到嘅。反為如果你用漢字同當地嘅土人居民溝通呢，就容易啲。點解咁呢？因為呢，沖繩係識漢字呢，係全日本係最高嘅。個原因就係翻開歷史嚟睇呢，喺15世紀初，朱元璋冊封呢個琉球中山王，即係派大使過去嗰陣時呢，咁喺福建有閩人36個姓呢，就跟埋去。咁喺當地呢，就將中華文化、風俗都傳埋過去啦。咁當然啦，武術呢，喺當地呢就稱為堂手，佢意思即係話係嚟自南少林嘅。好啦，咁樣咁呢個琉球喺呢個古時呢就禁武嘅。咁當初學功夫呢，即係中國嘅武術呢，都係嗰啲手位所以當時呢，嗰啲叫手利手即係手利手法，即係手利城，即係皇城嘅地方嗰啲侍衛。咁佢哋都係學少林嘅功夫嘅。所以呢，堂手最初呢，就係似呢個洪家洪拳，唔係洪家洪拳呢，就係喺明朝少林寺呢，亦都有嗰個小洪拳。到清朝洪熙官嗰個先叫洪家拳。咁佢手利手嗰個拳呢，佢又收腰嘅，呢個收腰嘅。但係有一笪地方叫喇叭呢，咁嗰個手法呢，就收呢度嘅，就好似詠春咁。詠春收拳喺度，咁呢個喇叭有一派呢，就剛柔流呢，亦都係收呢個位置。咁佢打出嚟嗰拳呢，日字拳呢，即係詠春嘅日字拳打出嚟嘅日字拳，其實佢意思都係反清復明。嗰個日字呢，有個明字一半嘅意思喺處嘅。咁但係打嗰時就玩拳過就咁樣用。但係如果佢用起上嚟嘅時候呢，佢就係即係好似個鳳眼錘咁樣啦，呢個直嘅就唔係咁樣啦。所以用嗰時呢，就係要咁啦。咁空手道呢，亦都好多時都係會用呢個嘅。咁樣受呢個空手道最影響最大呢，就係影響空手道最大呢，就係洪船戲班詠春。喺清朝嗰陣時，洪船戲班呢，嗰啲反清嘅分子因為被通緝，走去對海琉球避難。唯一生計呢，就係教拳啦。所以呢，當地嘅人呢，學到好多嘅所謂喇叭手呢，都係同詠春呢係有相似有關嘅。最簡單就係剛柔流空手道呢，佢有一套叫做閉手型嘅，叫做 Tenso 轉掌，即係轉掌呢。咁佢呢就係個概念呢，就係同呢個詠春嗰個腰字拳套呢，都有好多手法喺裏面嘅。咁佢嗰個Tenso 嘅轉掌空手道呢，佢叫閉手拳，即係最閉手型，亦都係佢嘅最後一套嘅拳套。佢嗰海式呢，就係一個立手立翻嚟，即係立佢個。有一個咁樣就打出去，一個正着打出去。再收翻嚟，呢個底掌，咁上落，呢個就唔
手，咁啊然後咧就一個再打出。嗱咁呢個手法咧，喺標指裏邊咧，詠春標指裏邊咧就有咁樣啊，咁啊但係咧空手道咧，我聽所嗰個打法咧就變得係蘭花咁手嘅，即係呢個上去嗰下咧，隻手指咧就撳住呢個無名指中間嗰節咁樣上嘅，咁啊一個枕咗落翻嚟，咁啊打橫一下咧就係、手咧撳住呢個中指嗰第二關節，咁樣咁一下再拍手，嗱嗰個用法就係咁樣，就比較即係個表達咧就係唔同嘅，咁啊有啲你可以佢話蘭花咁嘅手下，即係蘭花咁嘅手下，即係放鬆好柔和嘅，咁樣咁啊喇叭手咧就係詠春就影響我最多啊！咁啊嗱有一招咧就係攤手再轉呢個嘅，就係咁嘅，喺呢個叫四向箭，空手道四向箭咧就有一個呢個手法，嗱呢個攤手，咁然後個立咧轉身，打呢個手踭咁嘅。咁呢個手法咧就係、因為假想敵咧就前後兩步，所以你轉身咧咁樣咧就係、呢個攤手再轉身嘅方法。因為咧空手道逢係轉身轉馬咧都係要最快嘅速度嘅。好啦，咁詠春有黐手啊，都有黐腳嘅喎。咁黐腳係點咧？咁啊講兩下啦，講兩招。黐腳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人哋起腳踢你嗰陣時咧，踢你中腰咧，你就用你個膝頭哥擺一擺，然後咧咁樣壓落去佢另外一隻腳嗰度，咁樣打法嘅。你係黐腳啊，因為出咗黐手黐腳，仲有黐刀黐棍，個用法不過呢度唔講啦。咁佢呢個前腳咧，仲有一招咧，就係踩人個前腳掌先至打，或者係你踩住佢前腳掌，佢冇得走啦，係嘛？呢個本來都係幾咁實下㗎，但冇計啦呢都係其中用法。空手道因為九流頓破，亦都有用呢個下方式嘅。佢九流頓破咧有一招馬玉流，亦都詠春嗰個攤手一隻護手。咁樣撳落嚟咧，同埋用腳踩人腳面咧，同埋打呢三馬動作一齊出，所以變咗就變咗係咁噶啦。咁呢個要好快嘅。呢個琉球古武道咧，要揾翻咧嗰個味道咧。有一個喺現在有個旅遊景點。就係叫做琉球王國體驗館，就喺呢個喇叭市嘅西北角福村嘅入邊。佢係介紹琉球嗰啲古時嗰啲手工業做鹽做糖做泥公仔陶瓷器咁樣織布咁樣。同啲遊客嚟分享嘅。當然你要預約嚟學習啦。另外一種又可以預約學習咧，就係空手道，即係唐手呢古武道。喺嗰個道場入邊咧，就掛咗三派嘅主要流派嘅師祖像喺樹嘅，就包括剛柔流嘅宮城長順剛柔流名武館咧就長駐喺度，其次咧就上地流啦。另外仲有一派咧就叫小林流，即係大小嘅小林流。佢就叫做紅修會嘅。佢係有個西人喺處長駐佢係認我個教練，因為佢識英文咧，即係同啲遊客比較容易溝通啲嘅。如果想學呢個古琉球嘅武術咧，個又唔係好貴喎，好平下嘅。體驗下都好嘅。又唔使着呢個道袍着 T 恤牛仔褲嗰啲可以上
上堂嘅，因為你就係睇點啊嘛，嗰個要預約。咁嗰度啲古兵器咧，又有嗰啲叫做鋤頭啊、鐮刀啊，即係啲農民嘅用具，因為佢鼓樓頭啲農民啊係唔準學武嘅，禁武嘅，所以佢要將嗰啲農具即係修修改改咧，可以打得嘅，甚至乎撐船嗰啲船長都可以做武器嘅。咁講完呢個琉球咁嘅體驗啦，其實喺琉球咧真係一個好靚嘅地方，亦都有繁榮一面，亦都有佢一個樸素一面嘅。